Hello， 我係90位導演阿 Man， 歡迎嚟到每月回顧影片系列。喺呢一個系列，我哋會揀選每個月最難忘嘅 project 同大家分享。如果中意呢一類型嘅影片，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咁我哋今次呢，4月份呢係相當精彩。好，嚟到4月份呢，好多嘅類型，咁我都寫低咗喺度啦。咁但係呢，喺開始之前呢，我就想講啊，呢一個係我哋大家都有感受嘅。喺4月份有個好奇怪嘅現象，個現象就係呢：一係就成個月都冇乜特別嘢要拍過，或者得月頭月尾先有嘢拍；一係就谷埋晒成個禮拜拍。咁我哋4月就經歷咗呢一件事啦，就係一整個禮拜入邊編好晒唔同嘅拍攝去進行，甚至有一啲係需要分兩隊去拍攝嘅。咁我哋逐單同大家分享一下。首先喺月頭，我哋就做咗一個活動花絮嘅拍攝啦，咁就幫一間 NGO 進行一個為期3年，喺佢3年入邊舉辦唔同嘅活動，我哋都會幫佢拍攝落嚟，咁啊亦都會幫佢現場影相，咁呢一個就係我哋 keep 住會做嘅一個 project 之一啦。然後呢，我哋就去咗一個女高音嘅獨唱會，幫佢進行一個成個表演嘅一個記錄，同埋去做一啲現場嘅攝影咁樣嘅，係啦。咁第一次去到教堂親歷其境咁樣去睇呢一個嘅表演啦，好近距離咁樣去聽啦，發覺原來成件事好震撼，原來係真係可以去到咁響，亦都咁有 feel 嘅。成件事係冇諗過出嚟個效果係可以幾正嘅聽出嚟，因為好多時我哋可能只係透過喺網上聽或者係手機上面去聽得到，咁未必可能喺個親身去睇得到。咁所以能夠企到好前，有機會咁樣錄低佢，我都覺得幾幸福啊，幾正啊呢件事，所以幾唔錯嘅一個感覺嚟嘅。好啦，咁接住落嚟啦，我哋就有一件事需要好靈活咁樣去處理啦，就因為撞咗期。有一日我哋係需要拍攝一個訪問，同一時間同一日，另外一個客戶就要求我哋去另外一個場地拍攝活動花絮，即係話一個係訪問，一個係活動花絮。我哋需要出動嘅器材又係唔同嘅嘢嚟嘅，人手安排都係唔同嘅嘢嚟嘅。咁我哋點樣處理呢？而且個時間都係搭埋一齊嘅。好啦，咁我哋就開始去分配人手啦。咁我哋就分配咗我哋呢一邊訪問嘅團隊啦，有攝影師阿 John 啦，亦都有其他嘅助手啦，亦都我哋會現場會帶埋燈光嘅器材過去啦。咁另外一邊就係我哋嘅阿 May 啦、阿 Nick 啦，佢哋去影相同埋去拍片嘅。咁樣就達成到我哋分到2 team 去做噶啦。咁我參與嗰邊去邊呢？我都想去就兩邊嘅，因為其實兩邊都非常精彩嘅。但係我去嗰邊呢，就係去咗海洋公園拍攝。咁因為現場我都需要做一做現場嘅一啲嘅導演嘅工作啦，咁所以我就要去海洋公園嗰邊拍攝啦。咁我仲記得呢，我哋去海洋公園嗰日呢，又係朝頭早清晨4、5點起身，跟住7點鐘我就揸車去海洋公園。咁啊辛苦阿 John 好早就翻嚟執器材，亦都同同事呢一邊出發過海洋公園啦。咁個感覺幾過癮㗎，因為人哋都未開門，我哋就已經入咗去啦。咁而且我哋可以叫做率先可以喺入邊行下，睇下個場地。咁啊 set up 嘅器材啦，去做一個訪問啦，亦都有一啲其他嘅 B-roll 啦喺入邊去做晒㗎啦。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就係我哋海洋公園嘅拍攝啦。咁同一時間，阿 May 同阿 Nick 佢哋去咗邊度呢？佢哋就去南豐紗廠拍一個活動嘅花絮。咁其實呢，佢哋拍緊嗰個呢係一個好大型嘅一個互動式嘅 LED wall 嚟嘅。其實我自己都好想去睇，但係就冇機會去到啦。咁拍出嚟嘅效果睇翻啲footage 啊、相片啊都唔錯，跟住接住落啦，喺呢一日之後，我哋就去幫一間公司進行一個公司新開張嘅活動攝影啦。咁喺呢一個嘅攝影呢，我哋就唔淨止再係幫佢影活動花絮啦，我哋今次仲提供咗我哋一個新嘅 service， 就係即時曬相服務。仲記得嗰時我哋要即刻曬45張相，咁我哋呢就好大家一齊喺度不停入袋啊，不停咁樣去整啊，包好個包裝遞翻出去俾客人呢，好似派禮物咁，個感覺都幾興奮幾過癮嘅。咁呢一個亦都係我哋全新嘅第一次嘗試。咁好彩我哋個過程都好順利，我哋事前我哋公司當然都有去研究過啦，點樣去處理啦，咁所以令到我哋帶去現場做嘅時候都比較得心應手啲啦，係啦，咁呢樣嘢我哋已經成為咗我哋其中一個 service 啦。好啦，咁我哋完成咗公司開幕之後嘅另一日啦，嗰一日呢，我哋又撞期啦。咁呢，今次就好似相對輕巧少少，冇上一次咁嚴重，唔需要出動咁多器材。咁係乜嘢嚟嘅呢？包括就係一單活動嘅花絮同埋活動嘅攝影同埋攝錄，咁係2個唔同嘅客戶，亦都2個唔同嘅場地嚟嘅。好啦，咁我參與咗嗰一個呢，就係一個國際幼稚園嘅一個活動花絮，佢一啲新校嘅開幕，咁我哋過去幫佢拍片同埋影相嘅，係啦。咁呢一間嘅國際幼稚園其實我哋都合作咗好耐㗎啦。咁所以我哋都好清楚個拍攝個流程應該點樣去處理。咁但係
係咧都係一樣啦。咁我哋喺過去嗰2-3個鐘嘅拍攝時間入邊，一樣係被放晒電嘅。咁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哋要追住啲小朋友拍攝啦。咁拍攝到佢哋最開心、最得意嘅畫面咧，就必須要可能烏低啊，甚至乎跪低、坐低咁樣去同佢哋最近嘅視覺，達到個鏡頭同佢互動嗰個畫面最 close 咁嘅感覺嘅。係啦，咁呢一個就係2單撞期嘅同一時間去做啦。咁另外一單就係活動花絮啦。咁就係我 partner Mas 去咗嗰邊去影相，去做一個活動花絮嘅拍攝。好啦，嚟到月尾最後一個星期，仍然都係撞期，即係話其實我哋呢一個月係撞咗3次期。不過今次我哋都叫做解決得到。係點嘅呢？其實呢，就係一日入邊有2間 NGO， 我哋要拍2個唔同嘅訪問，亦都係2個唔同嘅場地。幸好都係喺港島，不過一頭一尾。係啦，咁所以呢，我哋朝頭早清晨又係出發去港島嘅一個公司入邊啦，進行佢哋嘅一個訪問拍攝。除咗訪問拍攝之外，我哋亦都會拍一啲其他嘅 B-roll、其他嘅吉鏡。咁拍攝完成之後呢，客戶非常好啦，佢就俾咗佢哋自己嘅 office 啦，將我哋嘅器材可以暫時擺喺度上去一陣，俾我哋落去醫套先。咁等我哋有少少嘅休息時間，咁我哋就可以再轉景去另外一個地方。咁我哋最後一個地方就係喺銅鑼灣嘅一間大型嘅家電嘅旗艦店。咁我哋就喺入邊拍咗一個訪問啦，亦都有一啲佢哋嘅現場有一啲嘅活動。咁我哋拍攝咗一啲嘅煮食嘅活動嘅拍攝咁樣嘅，係啦。咁所以我哋進行呢一日嘅拍攝係相當之攰，因為我哋前一日又係好早準備咗啲器材，然之後又係冇乜點瞓過覺，一日咁樣拍晒佢。咁幸好就係2樣嘢都順利完成。呢一個就係我哋4月最難忘嘅經歷啦，就係撞期啦，所有嘢都撞晒。但係好彩透過我哋嘅經驗啦，我哋安排我哋嘅人手同客戶去溝通，咁都達到我哋所有嘢都順利。咁呢一個都係慶幸我哋完成到呢幾件事嘅。係啦，咁呢一個就係4月所有嘅過程啦。多謝大家收睇呢一次嘅回顧啦，希望呢一個影片可以幫助到大家喺影片製作上或者工作上受到一啲嘅啟發。如果中意呢啲類型嘅影片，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或者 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如果有咩問題想了解更多，可以喺下邊留言俾我哋嘅。咁最後5月份有好多新嘢即將嚟緊，我自己都好期待同大家分享。咁所以密切留意我哋 social media，都會同大家分享嘅。再見。